大家早晨啊！作為 foodie 嘅我哋呢，成日都要出去試食新餐廳，拍多啲片，介紹多啲新餐廳俾大家，等大家睇完之後都去試下。今日呢條片就係我哋放假嘅時候，星期六日出去拍嘅餐廳片。由於我哋星期一至五都要返工啦，所以好多時候拍嘅日子大多都係揀星期六日去拍。為咗要介紹多啲餐廳或者景點俾大家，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一日拍晒啲餐廳。今日就會介紹幾間餐廳俾大家，等大家一齊感受一下一日食幾餐嘅充實感覺啦。放假嘅時候一起身，我就會沖杯咖啡，嘆返個靚早餐。而我最中意嘅早餐呢，就係牛油果加蛋嘅多士，非常之健康又飽肚。我習慣出門之前呢，一定要食早餐先嘅，咁先有動力進行一日嘅拍攝活動。今日會去幾間餐廳拍嘢，所以食完早餐唞一陣就會同 Annie 一齊出門噶啦。而第一間就會去一間主打食海鮮嘅中式餐廳，食中式 fine dining。早晨，今日咧就星期六啦，咁跟住我哋放假咧，咁今日咧就嚟到 Scarborough 呢邊嘅一間新開嘅餐廳，就叫魚美人，係食海鮮嘅餐廳啦。呢間餐廳咧主打咧係中式嘅 fine dining， 咁同埋咧佢個價錢上面咧都幾合理嘅，即係188蚊就有一個2人嘅 set 咁樣啦。因為未試過中式嘅 fine dining， 所以咧就今日嚟到呢一邊咧就想試下呢間餐廳咧，究竟佢 fine dining 咧究竟係點樣嘅？試下中式嘅 fine dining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去啦。我哋咧就入咗嚟呢間餐廳度坐低咗啦。咁第一個上嘅咧就係呢個佛跳牆，就咧睇落個湯咧都幾多料嘅喎。佢入邊咧就有花膠啦，有呢個海參啦，仲有鮑魚啦、瑤柱啦，都幾足料嘅喎。試下佢個湯先，佢屬於嗰種清清地嘅湯嚟嘅，但我見佢料都幾多咯，即係細細一盅咁樣，好似燉湯。哦，係啊，佢係燉湯啊！花膠唔算係好大隻嗰種咯，即係屬於細型嘅花膠，但係食落去都好腍心，同埋都有膠質嘅。入面仲有啲雞肉喺度嘅，跟住仲有瑤柱啦、鮑魚，佢係好細隻嗰種。一個海味嘅佛跳牆，唔錯。我都幾中意個湯嘅，即係唔好睇佢咧清清地咁樣啦。你飲完之後咧，你個嘴咧都係有少少咧黏黏地，即係嗰個膠質都幾重嘅。第二樣上嘅咧就係紅燒北菇鵝掌海參嘅，見到咧佢嗰個海參咧係好大條喎，佢同個鵝掌差唔多長，都幾驚喜喎呢個。梗係要試下個海參啦，係咪？話晒係呢個4大海味嘅其中一樣海參，好短嘅感覺。爽口彈牙，好似咧如果我唔合埋個口咧，第時呢個口咧，佢會喺我口度彈出嚟咁樣。鵝掌相對地係濃味好多啦，同埋咧你基本上一聞佢咧，已經骨肉分離啦，聞得好腍。跟住係花菇，都算係厚肉嘅，我覺得。嗰個餐入邊咧，其實係有2個冷盤嘅，咁第一個冷盤咧係一個睇落去好短嘅豬皮，係咪豬腳嗰啲皮咧？我呢度咧係黐咗少少肉嘅，有啲似老豬腳，非常之 collagen。第二個嘅冷盤咧就係木耳，然後加一啲嘅青瓜咁樣啦，即係有啲似我哋平時食嘅拍青瓜咁嘅，咁有啲醋啊，有啲蒜蓉咁樣嘅，正常發揮。餐入邊咧其實係包咗一個素食嘅，係黃子菇扒豆苗。黃子菇咧其實就係雞尾菇嚟嘅，都係正常發揮。至到頭先咧，咁我哋覺得咧整得好好嘅就係嗰個海參啦，加鵝掌嘅，同埋我覺得個佛跳牆都 OK 嘅，即係清清地，但係其實佢個料都好足咁樣咯。嗱，咁我哋呢個餐咧叫做佛跳牆龍蝦餐啦。咁咧講明咧，除咗佛跳牆之外咧，仲有龍蝦嘅，好震撼嘅嘢出現啦！會否太震撼？2隻龍蝦打開邊蒸，香港咧現場睇咧係震撼過我用機拍嘅。佢係有2隻龍蝦嘅，蒜蓉蒸好大隻。Sorry， 講錯，更正一下，原來係 Cajun sauce 啊，即係奇津醬啊！我哋平時食嗰個 shake 海鮮嗰種 Cajun sauce 啊，佢上面都有啲蒜蓉喎，做法有少少係似蒜蓉開邊蒸龍蝦嘅感覺。咦，呢個係一個中西合璧嘅做法喎，好好味啊！哦，好大嚿龍蝦肉，好彈牙喎個龍蝦，超級 juicy 再加彈牙咯，我想講。咦，原來用 Cajun sauce 整呢個龍蝦咁好食㗎，真係今日 VIP 喎！你講得冇錯喎。哇，呢個咁我要將頭先個 ranking 咧再排一排先。呢個龍蝦咧係排第1嘅，我覺得。哇，好好味喎！呢個龍蝦點搞？個龍蝦咧係緊少少黐殼嘅，即係佢個熟度係掌握得啱好喎。
全唔會覺得太老，完整地可以拆到一嚿肉出嚟，正。呢個激推啊！呢個龍蝦。我哋坐咗喺度差唔多1個鐘嘅時間啦，然後見到每一台呢，基本上都會嗌龍蝦嘅，即係坐喺我哋隔離呢，前後左右嘅人呢，其實佢哋都嗌緊唔同嘅龍蝦嘅整法。好似我哋右手邊嘅嗰一台呢，我見到佢哋類似係一啲，我諗係美極醬炒龍蝦咁，因為我見到佢啲係豉油式咁樣嘅龍蝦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嘅左手邊呢，就係應該係嗌緊蒸龍蝦嘅，右手邊仲有啊，嗌咗隻蟹㗎，即係應該係加拿大蟹嚟嘅。我見佢呢出邊呢，好似有呢一個嘅蛋黃啊，似金沙嘅做法咁樣嘅加拿大蟹咁樣啦，都幾多人食海鮮同埋食套餐類嘅嘢咁樣嘅。同埋呢，佢呢度嘅裝修俾我感覺係好中式 style 嘅感覺啦。咁啱啱咧，我哋就試完呢間餐廳啦。咁其實咧，佢係一間海鮮酒家咁樣啦。咁佢晏晝咧就有點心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咧 lunch 咧都會嗌佢啲 lunch set 咧就會有龍蝦啊、蟹啊咁樣嘅套餐。咁佢都有好多唔同嘅2人餐、4人餐啊，或者即係可能8個人以上嘅餐都有嘅。我哋食完嗰個 set 之後咧，就覺得個龍蝦係最 surprise 到嘅。所以今次咧好多謝呢間餐廳邀請我哋嚟試食啦。因為咧佢提供嘅試食套餐咧係本身一個夜晚嘅套餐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 lunch 嚟啦，咁所以咧個套餐最後咧本身係有甜品嘅，但係咧就喺 lunch 嘅時間咧就提供唔到啦，就拍唔到俾你哋睇啦。咁如果你哋夜晚嚟食咧，係 suppose 會有多個甜品嘅。咁就問咗經理啦，咁其實啲甜品通常都係番薯糖水啊，一啲中式嘅糖水多嘅。咁我哋今次個套餐咧就係188蚊2位啦。我覺得個份量嚟講咧，如果2個女仔其實係食唔晒嘅，咁所以咧有啲菜啊、前菜啲其實我哋都冇食晒啦，咁就要外賣啦。如果你2、3個人嚟嗌一個咁嘅餐，再加少少小菜啊、其他嘢食咧，咁其實都一定夠飽嘅。我哋咧啱啱食完呢個龍蝦之後咧，因為佢冇甜品啦，咁我哋就好想食甜品。翻到嚟我哋屋企附近咧就有一間咧韓式嘅 cafe 啦，咁其實咧佢係有賣呢一個嘅韓式嘅雪花冰咧，係鋪滿晒芒果，超多芒果肉。佢呢個咧芒果咧叫做 Apple Mango 啊，好耐冇食冰類嘅嘢啦。上一次食韓式雪花冰已經係好多年前，我哋去韓國咧嗰陣時好興咧嗰啲咪好大個嗰啲蜜瓜冰，即係佢原隻蜜瓜做個托底，然後上面鋪滿晒冰，跟住鋪滿晒蜜瓜肉咁樣。雪糕係牛奶雪糕嚟㗎，個冰就真係冰。韓式嗰啲冰都係咁，即係佢唔係台灣嗰啲冰。台灣啲冰本身個冰係水果汁咁樣雪到成冰又打出嚟，或者係牛奶雪到成冰咁打出嚟嘅。韓式就冇味嘅。即係好似日式嗰啲冰咁樣咯，好想試佢嗰個咧黃豆粉啊，傳統韓式黃豆粉嗰個，下次再嚟嘅時候再試。話說咧晚餐咧，我哋就嚟咗我哋屋企附近嘅松屋，松屋咧一路咧都係距離我哋屋企比較遠嘅地方先有鋪頭嘅。咁但係咧最近咧就佢喺我哋屋企附近就開咗一間啦，咁所以我哋即刻就嚟試啦。聽聞佢個羅宋湯係好好食嘅，我哋咧就嗌咗2樣嘢啦，一個咧就係常餐，咁就係沙爹牛肉公仔麵，然後再加佢一個爆蛋嘅三文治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嗌咗佢個羅宋湯啦，跟住然後再加餐包嘅，因為唔係話好餓啦，咁所以就嗌咗少少嘢食嚟 share 食咁樣啦。試完嗰個羅宋湯咧，係超級似我哋喺香港茶餐廳嗰種傳統嘅茶餐廳飲到嘅羅宋湯，就係咧唔單止有番茄味，仲有呢一個嘅少少辣味嘅，應該係落咗啲辣椒油咁樣嘅。同埋你見到佢哋明顯咧有好大嚿嘅牛肉啦，同埋有啲紅蘿蔔啊，跟住有啲椰菜啊咁樣嘅。試下佢個凍檸茶先，個凍檸茶 OK 喎，不過幾似喎，好似香港嘅凍檸茶喎，幾好飲喎呢個，不錯喎呢個凍檸茶都 OK。跟住咧就嚟咗嗰個沙爹牛嘅公仔麵啦，咁因為咧佢本身個常餐咧其實只係米粉嚟嘅啫，咁我哋咧就將佢轉咗做公仔麵嘅。一上嚟咧就係見到3色豆，就有少少 hesitate 嘅，但係唔緊要，試咗個沙爹牛先。佢沙爹牛算係咁喎，但係佢個 texture 咧有少少似 juicy 版咧。我哋以前咧成日食嗰隻牛肉嘅零食，香港好傳統咧，咪有隻牛肉嘅零食嘅。我唔記得咗我哋上次拍嗰個香港手信篇嗰條片咧，有冇介紹過嗰隻牛肉乾咧 ？exactly 嗰個味，佢就係 juicy 版嗰個味咯。我覺得呢嘢係濃味嘅，但係唔係話好似香港嘅沙爹牛肉味爆蛋三文治啊。個麵包幾鬆軟嘅，但係蛋同火腿嘅組合真係火腿蛋治咁樣 OK 嘅，正
正常發揮呢個。另外有呢個思鄉嘅感覺呢，就係呢個凍檸茶再加羅宋湯。屋企附近開咗一間主打越南菜嘅餐廳，因為佢新開張有9折，而我哋又好中意食粉，所以星期日嘅時候就想去試下佢個牛骨水越南河。點知當日牛骨水冇貨，所以就只好食佢個雜錦牛河啦。味道嚟講，我哋就覺得一般，湯底唔算好濃，質素有啲似香港嘅越盞。本來我哋都幾期待佢個青芒果沙律，但試咗之後呢，就有啲失望啦，因為真係唔夠濃味。不過由於佢新開張，每台都會附送一盒炸春卷，反而個炸物係幾好食嘅，幾有驚喜。所以大家試唔試呢間越南餐廳就自己決定啦。今次呢條 vlog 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啦，拜拜。